呢篇文章作者想表達嘅嘢就係人生係非常之漫長，但係好多人都唔識利用一生嘅時間，令自己一生轉眼過咗去。周蘭，你仲瞌眼瞓？你自己究竟知唔知測測驗都要靠抽籤去答問題攞到幾多分啊？繼續咁落去，你唔使知識班啊！校期過咗成半有多啦，教住一個對識班唔擔心嘅學生，你話我會唔會開心啊？你唔使咁緊張，冇問題嘅，你絕對唔需要擔心我嘅喎，中西老師，我一定可以升到班嘅。升到班，你測驗有70分要同我講啦。如果下次測驗仲唔合格，校期一直到尾。你都要上我補習班啊！切，呢個中西老師真係麻煩，使唔使成個下學期都要我上補習班啊？不如你努力少少啊，唔通你真係想唔合格升唔到班咩？我夠鐘去返兼職啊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你一陣放工俾電話我啊。好啊。我哋鋪頭㗎？係啊，係個小郵包，唔該你喺度簽收。喂，小蘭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溫書啊！最近我為咗個獎學金考試，每日都抽多咗時間去溫書啊。唔啊，到時結算啦，一定冇問題嘅。喂，咩嚟㗎？唔通真係有支支落嚟我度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係開運抽獎券啊！開運抽獎券就喺度抽獎㗎啦。係咪用呢張㗎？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我要抽到5獎，大家一齊去沿海旅行啫！可以！你抽嘅係金獎。哇，係咪真㗎？我嘅抽獎運真係好啊 ！Lucky， 真係超 lucky！Lucky！ 恭喜晒你啊！小蘭好嘢啊！點解我抽真獎都中嘅？唔通我真係個抽獎天才嚟？秀蘭變咗超級刑警，呢個咩嚟㗎？睡眠學習枕頭，睇下先。只要用呢個枕頭瞓覺嘅話，枕頭就會發揮神蹟，會有特別嘅效果。呢一個直情係可以改變你一生嘅神奇枕頭嚟嘅，係真唔係啊？如果枕住呢個枕頭就可以代替溫書嘅，咁讀書仲使咁辛苦？將我咁嘅枕頭當金獎喎，梗係嗰間公司想將啲倉底貨掃清光啦。秀蘭，下次如果你咁低分，由而家到下學期完結，你每日放學只留喺學校上補習班。搞咩啊？個枕頭咁嘈，叫人點瞓得着啫？呢盤咩嚟㗎？梗係爸爸佢放喺度㗎啦，唔理啦，你要瞓覺先。枕頭神，我就係枕頭之神啊！秀蘭，你將會成為一個女警，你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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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成為一個女警。咩話？喂，小蘭啊，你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咩事都冇發生啊，大和哥哥。大和哥哥！喂，小蘭，你做咩語無倫次啊？你到底係咪有病啊？病到傻咗啊？我冇病啊，父親大人。我依然係一直為咗秀家嘅優良傳統，將來要成為出色女警嘅秀蘭。我會好努力學習，唔會辜負你哋嘅期望㗎。冇錯係啊，我覺得以前係發生過一件咁上下嘅事。好啦，跟住係本地消息。尋日喺涉谷地區連續發生咗3件公司被匪徒入內爆竊嘅案件，係今個月以嚟第15單同樣嘅案件。根據警方嘅消息透露，同匪徒作案嘅手法睇嚟，應該係同一個人做。真係冇用。如果我係刑警嘅話，一定唔會俾個匪徒走甩嘅。喂，你正話講咩話？你正話講乜嘢啊，小蘭？我絕對唔會俾佢逍遙法外。係前面嗰句啊，前面嗰句。我係話，如果我係刑警嘅話。老公啊！
哎呀！我嘅怪女小蘭終於都想通咗啦！呢一日我渴望嘅呢一日卒之來臨啦，真係好啊！呢一件係我一早買定俾小蘭嘅工作服嚟㗎，萬歲萬歲萬歲 ！No no， 呢件事好唔妥啊！家姐佢好可能俾地底怪人襲擊過，而家企喺我面前嘅，即係披住家姐皮膚嘅怪人嚟。呢啲怪人咁樣做，其實想走嚟破壞日本嘅。呢件事好危險啊！我呢個中學生刑警要幫家姐變翻做個辣妹。啲祖先見到神好開心啫，真係好啊！我怪女小蘭終於下定決心繼承我哋家族衣缽。唉，我做咗警察足足30年啦，從未遇過今日咁開心嘅事。小蘭啊，你係個天生注定要做警察嘅人嚟，你就同我肩負起維持日本治安嘅責任啦嚇。係，父親大人，我哋一於為維持日本嘅治安努力啦。講得好啊，小蘭，咁樣就係我哋守家嘅乖女啊！咁以後日本嘅未來就係希望啦。小蘭仲未到嘅，佢再唔嚟，我哋就趕唔切睇想睇嗰場戲噶啦。佢可能係唔想睇呢套戲，所以直情失約唔嚟啊！咪走啊！你咪走啊！夠膽闖手隊！你諗住可以喺我呢一個超級刑警手上走得甩嘅話，咁就錯啦！激氣啊！你信係咩超級刑警啊？正話嗰個係小蘭。我啊！你啊！放死啊衰人！哇！哎呀！話咗你走唔甩嘅咧！真係可惡啊！你究竟係邊個啊？快啲放手啊！好痛啊！放手啊！我就係鼎鼎大名嘅警察家族秀家嘅大女，亦即係涉谷呢一度超級刑警秀蘭。只要有我喺呢一度，我唔會容許任何人喺涉谷呢度做壞事嘅。佢真係小蘭嚟嘅。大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咁噶。大鑊巡警，乜你咁遲噶？涉谷係你嘅管轄範圍，有事發生你都唔緊張嘅，你仲慢吞吞咁行埋嚟？你叫我做大和巡警？店鋪盜竊3件，搶劫2件，偷竊3件，恐嚇事件小孩失蹤各1件。你出咗嚟只係1個鐘頭，你居然解決咗咁多件案件，你又會咁犀利嘅？不愧係我大家姐，真係好犀利啊！我真係佩服你啊！任何犯罪案件話咁易俾你破咗，任何犯人想逃走都一定俾你窮追不捨，一定捉到佢為止。你係刑警之中嘅表姐，我真係好佩服你啊！小蘭發生咗咩事啊？係咪想放棄辣妹嘅生活啊？辣妹？你頭先講咩啊？我與生俱來就係個警察，可以成為一個刑警係我嘅目標。我哋秀家每一位成員都擁有正義嘅心，呢一樣係我哋成個家族獨有嘅優點嚟嘅。大家知啊，你好型好型啊！小蘭啊，點解你會變成咁噶？你係咪尋日食錯咗啲乜嘢啊？咩話？涉谷警察特別遊擊隊即刻出動，收手！哎呀，好對唔住啊，投降啊！又捉到一個啦，我哋要繼續努力將涉谷嘅罪惡全部掃清。收走！咪走啊！咪走啊！夠膽食霸王餐！好對唔住啊，我以後都唔會噶啦。總之你而家犯咗法，我就要拉你。要扒手啊！可惡啊！你咪走啊！哎呀，我怕咗你啦。媽媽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蕩失路啊？哎呀，媽媽，有冇人幫我？仲有隻寵物，聽咗呢首警員之歌，令我要維持涉谷呢度治安嘅決心更加大啊！呢首歌亦都令到我對涉谷呢一度嘅使命感越嚟越深啊！一路唱歌一路巡邏，唔會咁悶嘅。冇錯，講得好啱啊！為咗大家姐你今日成為刑警呢一件事，我係特登填咗啲新嘅歌詞唱俾你聽㗎。啲歌詞我哋兩個一齊諗噶。咁就一定要唱俾我聽下啦！你啦，康人。沙爺唱啦，準備1、2、3。大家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喂，你行路唔帶眼嘅咩？小心啲啊嘛！對唔住啊！嗰啲係哥哥，你跌咗嘢啊！哎呀，走得咁快嘅，做乜嘢啊，康人？你睇下，我諗係正話嗰個人跌咗喺度噶。佢都走咗啦，等一陣我哋將佢交俾大和巡警啦。係咪有咩事發生啊？大和巡警。小蘭，呢度發生咩事啊？又係公司被盜竊啦，就喺呢度上面。有公司俾人盜竊？康人，
頭先執到嗰樣嘢俾我睇下。哦，原來真係呢一包係小偷用嚟爆竊嘅工具嚟㗎。頭先嗰個男人就係疑犯嚟啊！唉，咁樣至可以住得舒服㗎嘛。沙爺，要你幫我執房，唔該晒你啊！見到你間房咁整齊，我自己都想執下間房。係咁，你要執房嘅時候，我嚟幫翻你手啊！我就沙爺由今日開始，會同大家姐合作，一齊成為天下無敵嘅姊妹刑警。收到。係啦，大家姐啊，呢啲嘢全部抌晒佢，你捨得噶啦。係啊，呢啲咁冇品味嘅嘢，我連望都唔會望多眼啊！同我抌咗佢啊！捨得。想喺我台場大白鯊嘅手指嗱就得啦，發夢都冇咁早啊！死啦！公仔刑警！弊啦！死啦！高太刑警，高太刑警，正一取材。高太刑警，清稿啊！你唔使咁緊張係嘛？你擔心我，不如擔心下個犯有冇走得仲好啦。但係你咪當我係普通嘅刑警至得㗎，我工藤係台場嘅大白鯊嚟㗎。台場大白鯊唔會瞌眼瞓嘅。工藤刑警，你冇事啫你係啊，頭先嚇到我嗰身薄薄票啊！真係啊，乜你兩個睇電視劇都咁入迷㗎？我翻嚟啦。老公，你翻嚟啦？喂，小蘭啊，為咗慶祝小蘭有翻我哋仇家警察正義嘅心，我買咗樣禮物送俾你。送禮物俾我？噔噔噔噔！呢張係台場刑警嘅 poster。小蘭，你一定要成為好似工藤刑警咁出色嘅警員。多謝你啊，父親大人，我好中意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直情開心到嚟一個巨人旋轉啊！小偷、扒手、爆格、涉谷嘅和平靠晒我哋係初中警員，耶！每次我聽到沙爺你唱呢首警員之歌，我都會提起精神咁去捉賊嘅。咁我下次填啲新嘅歌詞俾你聽啊！有人搶嘢啊！咪走啊！邊個搶嘢啊？你定走唔甩㗎！咁快捉到個賊啦！喂啊 ，unbelievable！我意思係話令人難以相信啦。不過小蘭呢個刑警嘅身形狀我幾中意，仲好靚添啊！今次弊，聽講話你唔做辣妹咯，係咪真係有咁嘅事㗎？佢唔止話唔再做辣妹啊，小蘭佢直情係要肩負起佢哋仇家做一個好警員嘅使命啊！呢一幅畫係最近周圍爆竊疑匪個樣，係小蘭尋日撞到佢之後畫出嚟㗎。激氣！尋日明明面對面咁撞到佢，咁都捉佢唔到。大家姐，有事發生啊！有公司俾人爆竊啊！你講乜嘢話？警衛公司通知我哋話呢度有間公司嘅警鐘着咗，我哋趕到嚟咩都冇發現，好彩呢間公司冇任何損失咋。不過呢個賊又會光顧一間連招牌都冇嘅公司咁奇嘅，呢個賊一定係好熟悉涉谷呢一區嘅情況嘅。佢簡直就當我冇到。佢居然一啲面都唔俾我呢個涉谷嘅超級刑警秀蘭係嘛？仲夠膽不停係咁喺呢一區爆竊，你遲早實會後悔嘅。你呢個連環爆竊嘅匪徒，我一定要捉你歸案。好啊，為咗小蘭同涉谷呢度嘅和平，我達咗一定要幫你手啊！我都係啊！多謝你哋啊，馬騮刑警、第二刑警，我哋出發啦！我哋要齊心合力，令涉谷翻返去和平嘅軌道。收到。小蘭叫佢哋做馬騮刑警、第二刑警。小蘭梗係中晒台場刑警嗰套劇集嘅毒啦。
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你有冇見過呢個男人啊？哎呀，唔通就係吓？你係咪覺得佢好似邊個人啊？對唔住啊，唔該借開啊！嗰個咪大和秦景，唔通佢有咩發現？真係冇估錯，呢一間只係普通嘅公司，但係我見到呢度嘅老闆成日都着到身光頸靚，原來佢真係收埋咁多錢喺公司係夾埋嗰度嘅，搞掂！時間係真係啱啱好，話咁又搵一筆。做咩？你個專門爆竊嘅衰人，我都揾得你耐啦。好啦，唔好反抗啦，晶晶你跟我哋返警局。激氣！喂，你咪走啊！你實走唔甩嘅。係啦，小蘭呢邊啦。居然當我哋冇到，咪走啊！我攞翻電單車之後想追我都懶啊！喂，你啊喺度做乜嘢啊？電單車係我噶，你快啲走開！原來真係你啊！乜你唔認得我咩？你記真下？喂，喺唱片鋪嗰個啊？哦，係喺唱片鋪兼職嗰個人。我喺呢度等你，係有啲嘢想同你商量下嘅。我經過呢度認得你架車，所以咪喺度等你咯。商量？我而家唔得閒啊，冇時間同你傾啊，我有啲急事要趕住走。不如搵笪地方坐低慢慢傾咧，最多我請飲嘢啊。我都話咗唔得閒，冇時間同你傾啦，你快走開啊！你唔得閒啊？咁真係可惜啦。我仲諗住有好多嘢要話你聽添。譬如話邊間公司係最易落手咁。咩話？你究竟係邊個嚟啊？喺嗰度啊！你個衰人，睇你仲走得去邊？你乖乖地跟我哋返警局把啦！好啊！死啊！哼！赤手空拳就想對付我呢個超級刑警秀蘭，發夢冇咁早，你唔使旨意啊！全靠你通知我哋咋，唔該晒，好多謝你同我哋警方合作。客咩氣啊？呢啲係我哋市民嘅責任嚟嘅。我都要同你講一聲多謝啊！唔該晒你啊，葉翻兄。你係好應該多謝我嘅，但係你唔好再叫我葉翻兄得唔得啊？捉咗呢個竊匪之後，市局區呢度又可以回復以前嘅平靜咧。做得好啊，小蘭！我而家真係覺得非常之感動啊，乖女。父親大人，你唔好咁誇張啦！今次嘅事係我呢個志願成為一個出色警官應該做嘅事嚟㗎。哎呀，我終於等到小蘭你講呢句說話嘅一日啦！今日係我警察生涯30年嚟最開心嘅一日啦！我餐飯煮得咁辛苦，就嚟俾你啲眼淚浸濕晒啦！我要對你重新改觀啊！我都唔知點講至好。總之覺得你與生俱來就係做警察嘅材料啦。以後我哋幾個一齊努力，繼續維護涉谷嘅和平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超級刑警家族係永遠不滅㗎。唉，終於都可以瞓返覺好㗎啦。梗係上次抌漏咗噶啦，算啦，瞓醒照算啦。枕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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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神，我就係枕頭之神啊！小蘭，你聽住，你將會成為一個出色嘅辣妹，將會成為辣妹，將會成為辣妹。將會成為辣妹，將會成為辣妹，將會成為辣妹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好痛啊！究竟係邊個擺個咁嘅枕頭喺度阻鬼轉世啊？小蘭，你啲頭髮變翻以前咁嘅？喂！邊度搞到我間房咁老土啊？梗係爸爸你啦！乜你講乜嘢啊吓？你哋將我啲衫同埋化妝品拎晒去邊度啊？你話唔要到我全部抌晒佢，我咪全部抌晒佢咯！咩話？你哋點解要咁做啊？哎呀，點解小蘭會變翻以前咁樣噶？哎呀，弊啦！哇！我而家傷心到要嚟一個巨人前傳啊！